大家好，今日煮回鍋肉係素食版，用豆腐代替肉，煮好咗都會好惹味㗎喎。呢度有一盒硬豆腐，我會將佢切開一片片，然後用廚房布索走多餘嘅水分30分鐘。呢度有一個椰菜，我係用唔晒嘅，我會摘半磅出嚟，清洗乾淨之後將佢切開。仲有一啲蜜糖豆，將側邊條衣撕咗出嚟啊！有一個燈籠椒，要將佢去核啊，然後切開你喜歡嘅大細。呢度仲有啲豆豉，可以將佢剁幾下或者剪幾刀啊！仲要準備少少薑添。依家嚟開返個回鍋肉醬汁，一啲辣嘅豆瓣醬、甜麵醬、生抽、糖、粟粉，再加返啲水啊，將佢攪拌均勻備用。呢度仲有2片薑，一陣間要嚟慶熱個瓦煲嘅。雲耳我會飛一飛水先，因為覺得佢有一陣木糠味。加啲油，燒熱咗隻鑊之後，我哋用中大火煎咗豆腐先。呢邊煎到金黃色之後，就可以反轉另外一邊啦。呢邊都係要煎到金黃，要加返少少油啊。依家用返同一隻鑊，加返啲油，用中火爆下啲燈籠椒、雲耳同埋蜜糖豆，兜炒1分鐘之後，要加返少少水喎，要焗一焗佢㗎，咁樣啲食材先會釋出甜味。冚蓋之後焗30秒至到1分鐘咁啦。咁就得㗎啦，擺埋一邊備用。都係用返同一隻鑊，加返一啲油啊，仍然係用中火。我哋爆一爆啲豆豉同埋薑先，跟住就可以加埋啲椰菜落去啦，將啲椰菜兜炒1分鐘啦。仲要加返適量嘅熱水喎，要將啲椰菜煮腍，但係水嘅份量唔好太多吓。滾起咗之後，我哋開返個中小火啊，煮到啲椰菜夠腍就得啦。嗱，要留意住，唔好太多水分剩返喺度啊，咪一陣間個醬汁呢就唔夠味道㗎啦。可以試一試睇夠唔夠腍，然後就加埋啲豆腐落去，攪勻咗啲醬汁之後，都加埋落去啊。嗱，要將佢煮返滾喎。依家最好就試一試味添，
可以加返少少鹽呢嚟提升返個味道。啱味道呢，就可以加埋頭先炒好嗰碟燈籠椒落去啦。兜幾下就好噶啦，唔好再煮佢，咪嗰啲豆同埋燈籠椒呢就黃黃熟熟嘅。咁我哋嚟留意下呢一邊啊，我已經開咗個中火嚟預熱個瓦煲，留意住薑片旁邊有氣泡呢，就表示個瓦煲夠熱啦。瓦煲夠熱就會即刻滾返起嘅啦，完成咗噶啦，可以食得。呢個回鍋肉，如果你係食蔥同埋蒜嘅呢，可以加返啲蒜苗或者蔥嘅，各有各人嘅喜好，加唔加隨你喜歡呢。一個熱辣辣嘅煲仔菜，希望喺呢個寒冷嘅天氣食得開心，暖在心。下一集再見。